好啦，上到嚟啦，入到嚟呢個單位啦，我哋出咗個露台望下先。望下個景先，靚唔靚景啊？開唔開揚啊？呢個景觀咧，正前方望晒成個天水圍同洪水橋，咁啊非常之開揚啦，層數又夠高啦。呢一個單位係咩嚟嘅咧？大家好，我係 Tommy 啊！我哋而家咧嚟到藍地嘅御峰花園。呢個單位咧，其實成個屋苑入邊係最細嘅兩房單位，但係都因為咁樣咧，佢係一個露台嘅設計嚟嘅，佢唔係兩個露台，所以好多客咧就係想要揾細嘅單位，同埋咧點解我會話細單位會比較好咧？御峰係因為細單位係望自己嘅樂園嘅，淨係得咩單位咧 A、B、G、H 先會係樂園景嘅。其餘嗰啲咩 C、D、E、F 咧就望外圍嘅，你會唔會望到泳池啊？望唔到，所以就呢個位置就會係造就咗個屋苑細單位會貴就係咁解啦。咁我哋入翻去單位先，咁啊先講下啲單位嘅基本資料啦。其實呢個單位咧就係8座嘅高層 A 室啦。呢個單位實用面積361尺，而家你眼前見到呢一個本身係廚房嚟嘅，業主咧拆咗幅牆啊，做咗個開放式嘅設計。咁你會見到有雪櫃啦，有洗衣機、明火爐、抽油煙機，呢度係廚房窗、洗手盤。咁啊，如果講360幾尺咧，你話櫥櫃收納空間夠唔夠咧？唔夠，一定唔夠。呢度都3格，呢度下邊3個櫃桶，跟住呢度係洗手盤個窿，冇啦。所以夠唔夠？唔夠，你擺碗碗碟碟都唔夠位啦。所以呢度嘅時候你就要諗啦，要唔要加多啲櫃啦？好似業主咁樣偷位。係啦，睇下有冇呢個需要啦。所以有陣時就設計師嘅重要性就係咁解。係呢啲我都未必諗到，突然間呢個位做咗個櫃。咁啊，單位咧佢係一個點講咧，長方形咧，又唔似正方形度啦嘅一個廳嚟嘅，但係佢會有幾個位置係出入啲房啊，出入啲廁所咁樣啊。所以咧電視機一定係擺呢度啦。電視機放咗呢個位之後咧，右手邊你呢度就係出個露台嘅喎，你左手邊呢度係個廁所喎，食飯台就一定係焗住擺呢度嘅咯，走唔甩，一定係呢個位。咁變咗梳化擺邊度啊？呢度咯，而家業主有2張凳喺度，梳化搬走咗啦，將2張食飯凳擺咗過嚟咯。咁啊，單位咧其實就有晒裝修嘅，我覺得都幾靚嘅，好時尚嘅一個感覺，但係佢改咗一房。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。再望多次個露台，佢係一個長方形嘅露台嚟嘅。通常咧去到盡頭嗰個位晾衫，你會見到其實業主咧上面呢度唔知睇唔睇到啊？呢度咧其實本身裝咗啲晾衫通喺呢一度晾衫㗎。咁佢搬走啦，拆咗，咁所以即係你買呢個單位嘅話，就自己再做翻呢啲晾衫嘅位置啦。咁啊，梳化坐喺我而家呢個位置，影片嗰度直接望過對面，其實都好遠嘅，好舒服 ，OK 嘅。只不過係食飯有啲困惑咯。煮飯嘅話就麻煩啲咯，唔煮飯就絕對冇呢個問題啦。跟住我哋入去睇下個廁所先，成個廁所就拆過晒，重新做嘅。首先係個趟門，呢個係廁所趟門。然後咧，我哋再入去咧，會有個鏡櫃啦。跟住洗手盤啦，下邊會有個櫃桶，咁啊擺下少少雜物咁樣咯。佢個板甩咗，跟住咧呢度係個馬桶，上邊係個廁所窗，裝咗個浴室寶喺呢度。右手邊咧做咗企缸，但係佢做企缸不特止喎，佢咧預留咗個位做呢個趟門啦，做埋玻璃浴瓶啦，跟住咧。佢再做埋呢個花灑頭啊！哇，好彈啊！呢個業主，呢個熱水爐都幾貴嘅 ，TGC 呢個牌子而家成萬蚊。上邊就係擺衣服嘅地方，呢個係廁所。咁如果呢個單位咧，坦白講，你省卻咗你裝修嘅成本啦、裝修嘅費用啦，只不過係你睇下裝修適唔適合你本人啦。咁佢喺連電視機位上邊都做咗射燈嘅，幾靚啊！跟住我哋入房啦。頭先係咪講過嘅？佢自己改咗一房啊嘛。原裝嘅房咧，
我隻手呢度係幅牆嚟嘅，咁啊呢度入一間房，嗰邊入第二間房咁樣嘅，咁佢就直接將兩間房打通咗，變咗一間大嘅一房單位。咁佢分隔嘅位置就會係呢邊咧會有個衣櫃啦、書台、窗台嗰度做咗個梳化枕，係坐喺呢度得閒望下風景。個景其實真係好靚啊！望落遠景，仲要直望到呢一個洪水橋啦，望到天水圍，好開揚，因為同埋夠晒高層。至於右手邊呢一個位咧，業主就做咗張4尺半床，下邊做咗個地台，有2級樓梯咁樣咯。跟住側邊可以擺下嘢，床底亦都可以擺嘢。窗台嗰度佢冇再放其他嘢啦。咁其實如果講空間咧，一般嚟計呢邊咧係主人房。呢邊咧係細房，咁睇下你有冇需要間翻間房？價錢咧我打咗喺影片嘅左上角。至於你話個屋苑個交通咧，唔知而家睇唔睇到？呢度咧係個停車場嚟㗎嘛。我手指呢個位就會係屋苑嘅專線小巴，咁佢咧會有疏土嘅，疏土係落翻去呢個兆康同埋落去屯門嘅市中心，兆康就會係去E 出口，咁你就搭翻西鐵咁就出去其他地方。第二條線咧就係去屯門市中心嘅，就喺百老匯嗰個位置落車。至於你話景觀，之前其實我有拍過可能1、2、3座嗰邊咧，望翻落遠景，其實就望住呢啲咁嘅工場嘅。但係嚟到我哋呢一度啱啱好7、8座咧，成個屋苑嘅中間，你係會望到泳池，正前方再直望係非常之開揚嘅遠景啊！你望得晒成個天水圍。其實我諗你影片睇唔會好覺嘅。我而家個人咁樣望出去，我覺得好開揚。我連大陸都望到嘅，係啲樓會唔係好明顯，因為遠能見度唔係話太高，咁所以就係咁嘅情況啦。至於你話單位咧，冷氣機佢全部都係用窗口式嘅。咁啊，將來要換嘅話都容易啊，唔需要太過擔心。聽嗰部都喺呢一度，你要裝分體梗係得啦，你自己再換啦。不過窗口嘅話就容易更換咯，容易維修咯。咁啊，呢個單位係一間361尺嘅2房單位，其實就有晒裝修啦。咁啱唔啱你咧，就見仁見智啦。嗱，裕豐花園咧，其實係05年正式入伙啦，成個屋苑佢有12座樓，樓下咧會有71，有惠康，有好多唔同類型嘅餐廳，但係全部都係細鋪頭嚟嘅，冇大連鎖餐廳。除此之外，如果要步行入嚟呢個屋苑咧，其實就喺藍地輕鐵站落車，行條藍地大街入翻嚟。辛唔辛苦咧？坦白講，都幾遠嘅。即係你預輕鐵站行到嚟入屋苑咧，我諗大概六分鐘到啦，6、7分鐘都要嘅。但係佢左右兩旁咧會有好多民生商鋪啦，但係全部都係自己經營嘅，就唔係大連鎖餐廳。咁所以就品味嗰方面咧會有嘅，一定唔係產量出品，所以咧味道點都會好食啲嘅。好啦，裕豐花園呢個單位咧，我哋已經睇完啦。其實佢係一個最細嘅2房單位。咁啊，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，記得打電話俾我，喺我影片下邊撳資訊欄咧，你會見到我個 WhatsApp 直接連結㗎。你撳咗入去，你可以直接同我對話。到時咧，我可以介紹唔同類型嘅單位俾你。又或者唔係喎，你話喂 Tommy 啊，我想咁樣嘅，價錢我想要係400萬，我100蚊印花稅啊，我想要市中心，咩要求都好啦。你話我知啦，我幫你揾，好冇？好啦，多謝各位收睇啦，下一集見，好冇？拜拜。